好啦，咁咧其實呢條咧嘅 part A 咧就淨係關呢個四邊形事啫，你睇翻係嘛？佢全部資料基本上都喺呢個四邊形上邊去玩嘅。咁所以咧我就另外畫呢個四邊形出嚟，就淨係搞掂呢個 part A 先。好，誒咁佢就叫做咩啊？佢就叫做 ABCD。就唔好喺個好多人咧就好中意喺個 3D 圖度去 mark 資料啊，做 2D，唔好喺個 3D 圖度做，你所有嘢另外畫出嚟做會舒服好多嘅。好啦，而家呢個係90，AB 係70，CD 係100，ABC 係55度，BCD 咧係130度。我有冇嘢漏？三個長度，兩個角度。好，咁跟住咧，佢就叫你計 AC，咁我將 AC 連一連啦。咁呢個擺到明就係考緊 cos 啦，邊邊嘅角，咁就好快搞掂嘅呢個應該。好，咁我哋寫一寫，就係呢個叫做 A1啦。OK A1，咁就 AC 嘅 square 就等於70 square 加100 square 減2乘70乘100 cos 55度，咁就去計翻個 AC 出嚟。方咪02 70 100 55，好，咁就計到係82.88504021，咁我哋當然會 save 數啦。喂，save 咗 A 位，好啦，跟住佢仲要寫翻 specific 嗰句啦，係咪？即係你要寫翻 AC 係82.9 cm，咁你先叫做完。即係你唔好就咁抄晒啲數，就以為可以去下一 part，唔係嘅，一定要 specific，一定要寫埋呢個。好，跟住去到 part two 啦，揾 BA dot，BA dot 咧就即係呢隻，OK 呢隻。嗱呢隻咧係好開一個新嘅版面去寫一寫。好啦，咁點揾嘅咧？呢個運算量好似稍為大少少啊。你要計呢隻角，咁我哋基本上就要揾晒所有嘢啦。但係其實都 OK。嗱，我有晒三條邊嘅呢度係咪？度 re mi 有晒三條邊，咁我可以用 cos 咯計呢隻角啦。跟住咧計到呢隻角咧，就計到呢隻角，跟住計到呢隻。咁喺呢幅圖裏邊咧，我哋就有邊角，咁就夠資料咧可以用晒咯啦。夠資料幫我哋計埋呢兩隻嘅。好，咁所以我哋寫一寫個步驟上啦。我步驟上咧就係第一係計呢隻角，第二係計呢隻，第三呢隻，第四呢隻，第五係呢隻。係咁我計晒呢度所有嘢。好，咁其實你見到呢度咧，你可以自己試下計嘅，唔使睇片嘅嚇，就係 part A 呢個位。好，咁我哋嚟啦。首先就係第一步啦，係 DAC 係70 square 加 AC square 減100 square 除翻2乘70乘 AC。70 square 加 A square 減100 square 除翻2乘70乘 A。好，咁咧就會計到係81.2265度，呢個係 B。跟住咧就去計呢隻啦，咁呢個 angle sum of triangle 嘅啫，angle DCA 就係180度減55減 DAC，好43.7735度，呢個係 C 係 C。跟住呢隻角咧就130度減嘅啫，即係呢個我哋叫做 ACB 啦，130度減 DCA 就會係86.2265度，咁呢個 C 係 D。跟住咧呢度咧可以用個 side law 啦，
90除晒呢隻角就等於 AC 除晒 angle ABC。OK，咁呢度咧就會計一計個angle ABC 啦。好，嗯，90除晒 D， 再用撳機，再用個 AC， 即係用個 A 去除翻 answer，shift 晒。好，咁就係6.7728度。咁呢個我哋會 save 低佢啦，或者一個數度減啦。咁但係呢個好明顯係 reject 㗎啦。OK，好，咁呢個 save 咗係 S。好，最後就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減呢兩隻角，就計翻個 CA boy。180減 D 減 S 就會計到係但係就可以，唔緊要啦，計埋啦，27.0006度。OK，咁呢個就 save 咗係 Y。好啦，咁最尾啦就係 angle 呢一個嘅 BA 多，angle BA 多咧就會係等於DAC 再加 CA boy。好，咁即係 B 加 Y。好，咁啊計到咧係108度。好，咁終於咧就搞掂呢個，我哋 save 低埋佢啦。B 加 Y 其實就係 M 咁樣啦。我哋呢個 save 咗去 M。好，咁啊搞掂咧呢個嘅 part A 啦。個運算量都有啲大啊，part A2嘅話嚟講啊。好啦，跟住去到 part B 啦，咁佢咧就俾咗個 angle between two pin 你啦。就係綠色呢個 pin 同藍色個 pin 嘅 angle between two pin 咧就65度。嗱，咁65度點樣 mark 出嚟咧？我哋成日講啦，就有 common line 啦，係咪？條 common line，跟住你要畫兩條線同 common line perpendicular。咁同埋咧，佢後邊係關 angle between line and pin 事噶嘛。咁我哋做 angle between line and pin 就要做 projection。咁既然都要做 projection 啦，咁不如我哋就直接嚟啦，就係將個 D 鋪咗落去個地下度，鋪咗落去。好啦，呢個就係個 projection。然後咧，我哋將個 BA 咧延長佢，因為 BA 係有 common line 嘛，我哋延長佢。延長咗之後咧，就將呢度懟落去。嗱，因為咧你呢隻角係 obtuse 嚟㗎，咁所以咧你要畫90度咧，就唔可以咁樣懟過嚟90，你唔可以咁樣做呢件事啊，係咪？因為你要 obtuse 啊嘛。你諗下而家有個咁嘅 obtuse，有個咁嘅 obtuse triangle，你要畫條高係咪要延長啦？你有冇要延長先畫到落嚟啊？咁所以我哋就咁樣畫落嚟嚇。OK，咁呢個咧就係個高，咁我就 set 呢點咧，可能我叫佢做set 佢叫 P 咯，我係有冇俾 P 啊？係啊，我真係叫 P 啊。好啦，呢點叫 P，跟住咧將個 projection 咧連翻過去個 P 度。咁呢個都係 right angle 嘅，根據 B perpendicular theorem，因為你有 projection 有打斜直角，咁瞓低呢隻都係直角嘅，咁所以呢隻咧就係所謂嘅呢隻就係所謂嘅65度啦。呢隻就係個65度啦。OK，咁我試下咧畫一畫呢個 triangle 俾你睇一睇啊。呢個 triangle 咧，我哋叫做 DPA。咁呢隻咧就係180度減108度啦，係咪？即係呢個嘛。跟住 A dot 咧，A dot 我哋有嘅 A dot 其實就係70。咁我哋就可以咧藉住呢樣嘢咧去計翻呢個 DP 嘅。我哋可以計呢個 DP 嘅，粉紅色呢條。咁計到 DP 之後咧，因為咧
你呢隻係65，咁你就可以計到呢個 DD prime 啦。咁計到 DD prime 咧，你將呢度連翻過去。但 by the way 呢一點咧，佢未必喺 VB 度啊。我哋呢一點 projection 我係求其畫嘅啫，佢未必喺個 D 喺個 V boy 度啊。佢唔知喺邊嘅，其實呢個 projection 啊。我畫得好少少啦，我畫咗喺呢度先啦，好冇？總之大家要知道啦，喺度大家要知道咧，就係呢個 projection 咧，佢唔係喺啲，唔係喺一個specific 嘅 line 度嘅，你唔知喺邊度嘅。好，咁咧我哋就揾到呢個 DD prime 啦，係咪可以揾到？透過呢個直角三角形揾到 DD prime 咧，你就會再去呢度咁樣計翻呢隻 angle between line plane，睇下佢係咪 less than 50度。我哋就再將呢個連過去，睇呢隻角係咪 less than 50度？好啊，咁所以我哋呢度要寫好多嘢嘅，但係得2分，咁都冇計啦。我哋嚴謹少少啦。首先咧就係 top boy let P be a point on BA produced such that DP perpendicular to PB 或者 perpendicular to A boy 都得嘅。好啦，跟住咧let D dash be the projection of D on 嗰個 horizontal ground 呢個 D prime and 頂咧頂 angle DPD prime 就係65度。我哋講清楚，隻65度係點樣嚟嘅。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去開工計啦。咁咧就係呢個 DP 啦 ，DP 咧就係70乘 sin 180度減上邊 BA 多。我哋上面計得好辛苦嗰隻個呢個擺喺度，一陣唔撳機，一陣先撳啊。好啦，咁跟住咧呢個 DD prime 啦 ，DD prime 睇先啦，係啦，DD prime 咧就係講緊呢個直角三角形。呢個直角三角形裏邊咧，呢就係65啊嘛。咁我哋又用多次 sin 啦。咁今次咧就係 DP sin 65。咁啊，其實就即係咧將呢一個再乘嗰個sin 65。OK，咁啊 DD prime。好，跟住咧我哋嗰隻angle between line and plane 啦，嗰隻 angle between line and plane 咧。The angle between VD and 嗰個 ground，我成日都話要寫 required angle 啊嘛，係咪？咁呢度寫一寫啦，個 required angle 咧就係 angle DV D prime。好啊，咁呢個 DV D prime 點計啊？我哋用 sin 啦，就係將呢個除翻嗰個叫做80，除翻80。好，咁我計到 DV D prime。好，咁我哋而家先撳機啊。70 sin 180減 m 乘 sin 65除80加 sin。好，咁我計到咧係48.87082509度，咁係 less than 50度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係correct，佢哋係佢嘅説法係 correct 嘅。你唔好答 agree 啊，人哋唔係問你 do you agree，人哋問你佢係咪 correct 啊。好，咁啊搞掂呢條啦。